薩瓦迪卡嚟到一周數時間，每逢4月份，除咗泰國新年潑水節之外，亦都係21歲男士服兵役抽籤嘅時間。紅色定黑色就睇下你隻手抽到咩顏色。一生人只得一次咁多。咁當中啦，亦都有變性人啦，同埋真女在場啦嚇。咁其實究竟點解泰國人會咁驚去服兵役呢？今次咧，阿蘇咧會用呢段片咧一一分享俾大家聽，泰國人點解咁驚服兵役？泰國服兵役咧係泰國公民嘅責任，尤其是男人啊。當你年滿21歲咧，就需要咧喺4月份嘅時候咧就去兵營咧作一個抽籤，抽中紅色嘅咧就係恭喜你啦，服兵役2年；抽中黑色嘅話咧，亦都恭喜你啦，就唔使服兵役。咁26歲之前咧，一定要完成抽籤，一生人只得一次機會啫。所以咧，好多人咧都會咧21歲頭咧就會開始走去抽籤，就希望咧就盡快抽籤。要服兵役嘅就服兵役，要唔使服兵役嘅就嗱聲去做佢嘅讀書啊等等嘅工作。咁有啲人啊就會可以暫緩服兵役嘅，即係推遲抽籤。咁有咩人咧？就係可能獨生子女，阿爸阿媽就有殘疾，唔能夠工作。而你咧就需要做工作去供養父母，呢個第一。第二個原因係咩咧？就係你有位太太，因為知泰國都比較早婚啊嘛。你有位太太生咗啲子女，而你太太咧就係死亡啦，或者係殘疾，你可能要供養你嘅子女，所以咧就能夠暫緩呢個服兵役嘅。咁呢兩種原因咧都可以暫緩。咁去到幾時先再需要服咧？呢個咧就睇翻當時候嗰個兵營啊，或者可能話徵兵部嗰個要求啦。真係好好彩，抽中紅色要服兵役2年嘅話咧，仲有你2年過後咧，仲有23年做呢個預備軍。咩叫預備軍啊？即係國家需要徵召你嘅時候咧，你又要出動啦。所以咧，服役2年嘅人咧，仲要加埋23年預備軍咧，係總共咧要同軍方聯繫咧，就至少咧有25年咁多添。咁有人會講啦，喂，咁有啲人會豁免嘅喎。冇錯，係有啲人會豁免嘅。邊一類呢？第一個真女，真女呢，就當你喺寺廟有10年嘅，做咗10年真女或者和尚啦嚇，做咗10年嘅就能夠豁免呢個兵役。而另一批人就係咩呢？就係變性人啦。你由男性變性做女性嘅變性人呢，因為你嘅外貌啊、身體特徵啊，都係已經唔係男人啦，已經係一個女人咁嘅症狀啊、長髮啊、隆咗胸啊等等啦。咁咧軍方咧都會以呢個嘅心理異常咧，就係拒絕你參加呢個兵役嘅。所以咧有啲人咧就話啊，報咗變性可唔可以去做兵役咧？其實係不能嘅。所以你往往咧見到好多畫面咧，見到好多靚女咧坐咗喺度等嘅。原因就係咩咧？雖然佢哋唔需要服兵役，但佢哋都要去到嗰個徵兵現場咧，向翻嗰個嘅徵兵部啊、長官啊、軍官咧，去展示翻自己嘅身體狀況。譬如你嘅身體健康啦、身體證明啦，就話翻你俾人聽，點解你唔服兵役啊？或者點解你身體會點啊？嗰啲東西咧，去證明翻咧你係唔適合參軍嘅。咁咧就會形成到咧啲畫面咧，就係有一堆男人入邊咧，就有1、2個女性咧就坐喺度等。呢個咧就係咁嘅原因啦。阿蘇相信咧，大家都睇嗰啲畫面就係咩咧？有啲男人抽嘅時候抽中紅色咧，就即刻手軟腳軟暈咗喺度；抽中黑色嘅時候咧，即刻手舞足蹈，非常之開心。咁究竟點解佢哋咁怕去做兵役咧？咁怕去服兵役咧？好多時候咧，新兵參軍咧都遭受到呢不同對待嘅特別待遇。即係譬如說，你啲新兵參軍之後咧，會俾啲老兵去恰啊、欺負啊，甚至乎有一些叫做咩啊性暴力，專門可能蝦啲同性戀者啊，甚至乎體質孱弱嘅人。曾經有文章指出啦 ，We were just toy to them， 即係我哋只係佢哋嘅玩具添。即係呢個文章咧都喺網絡上咧瘋傳過嘅。第二個原因咧，入到做新兵之後咧，咁梗係會比較艱苦啦。艱苦成點咧？跳入化糞池啦，扮狗食飯啦，甚至乎要做呢個裸體層層疊啊！更有報道講咧，要當眾啊做呢個自慰動作添。即係你諗下，做新兵入到去，竟然係面對呢啲咁嘅叫做唔係正式訓練，
邊有新兵會入去啊？第三樣嘢咧就係咩咧？就係過度體罰，即係有軍官會喺深夜叫大家起身做運動，做可能話 push up 啊、sit up 啊等等，仲有做啲咧係用個頭頂落地下，將手擺喺後邊，跟住咧就岳高做一個倒三角形嘅狀況，等等呢啲咧都係叫做新兵嘅待遇，同埋都有呢個言語暴力添，即係可能用啲冷言冷語啊、串下啲新兵啊等等啊。最後咧一點就係咩咧？泰國咧其實唔係冇打仗，泰國咧係有時咧喺泰南地區咧有啲叫做恐怖襲擊啊、放炸彈啊等等咧，死亡率咧其實泰國嚟講咧其實都幾高嘅，所以好多嘅人咧都好害怕做呢個嘅新兵，因為你做得新兵嘅話咧，一定係做啲最辛苦、最惡搞嘅工作嘅。咁如果你唔抽籤，直接話我舉手，我自願參加兵役得唔得咧？其實係得嘅。如果自人參加兵役嘅話咧，服役嘅時間咧係少於2年，甚至可能年半啊、1年咧就已經服完兵役㗎啦。咁有啲人咧就純粹想50%，可能搏到搏唔到，咁可能用一個抽籤心態咧，就好多人會去咁諗嘅。服兵役咧其實係有錢收嘅，即係但工資唔多。譬如陸軍咁，最少嘅工資咧係5000匹起跳。而空軍咧就係10000匹起跳，咁換句話說咧，即係比起市價咧，可能話15000匹啊、13000匹咁咧，仲要少幾千匹。咁所以咧，好多人咧就覺得咧浪費時間就係服兵役嘅，因為點解你服兵役？你諗下，你係做陸軍嘅話，你得5000匹，你做空軍嘅先得10000匹，咁你可能出去做個侍應都已經10000幾匹啦。所以咧，有啲人咧就係唔想服兵役嘅原因咧，就因為工資太低。工資低，加上仲要係伙食欠佳，因為咧根據有啲報道講啦，伙食咧只係每個人咧每一日咧平均都係10零匹左右。咁你諗下10零匹一個人頭食緊啲乜嘢咧？咁如果咁講啦，你唔去抽籤，直接做逃兵，咁得唔得咧？其實係得嘅。如果捉到你嘅話咧，首先你成個家族唔係一個人啦，成個家族罰款巨額罰款20%至80%。咁睇翻到時點樣去判啦。第二，本應你咧抽中紅籤咧就係服兵役2年啊嘛。如果你仲要做逃兵嘅話咧，就一定要硬性服兵役3年，係3年咁多。如果你做逃兵嘅話咧，個代價都非常大，所以咧好多人咧都唔會話走去做逃兵，反而可能有啲錢嘅話咧，就可能更換國籍添。有錢人伎倆就能夠去轉換身份、轉換國籍啦。但係如果你係窮人嘅話咧，只能夠走去兵營咧，就做呢個抽籤動作啫。泰國人咧就非常之害怕服兵役，因為真係對佢哋嚟講咧，心理壓力太大，甚至有啲人咧為咗要抗拒服兵役咧，會將自己隆胸啦、女性打扮啦、留長頭髮等等啦，就為咗咧就豁免呢個服兵役嘅要求。更有啲新聞講咧，有啲新兵咧服刑10日啦，就已經死亡啊！咁原因就係話佢咩心律不正啊等等呢啲東西啦。咁啲家人就上訴啦，就話啊點解啊我仔好健康咁入去之前，點解會服兵役10日就走咗咧？係咪真係軍方問題咧？咁軍方咧只能夠話即係唔好意思啦，而賠翻咧就2萬泰銖俾佢啫。咁個家人就講啦，原來我仔只係值2萬泰銖。新兵每一年咧被欺負嘅新聞咧，我相信都有嘅，只係可能軍方低調處理，冇呢個媒體報導啫。咁所以咧，見到咁多泰國男士咧抽籤嗰下咧，激動嘅心情咧，阿蘇咧係完全明白嘅。但畢竟咧，呢個都係泰國嘅法規，泰國公民嘅責任。咁如果你嘅朋友或者你嘅仔有泰國身份證嘅話咧，阿蘇咧就祝福你咧，希望你抽中黑色，唔好抽中紅色啦。始終抽中紅色嘅話咧，真係浪費青春。始終20歲頭2年啊！頭2年時間咧係非常珍貴，青春係好緊要嘅，咁就唔好浪費時間，係咪先？咁希望大家即係睇到呢條片之後啦，即係更加了解翻，泰國徵兵呢樣嘢係點解會令到泰國人咁可怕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得留言讚好啦，同埋 share 俾人睇。今次阿蘇分享係咁多，下次會分享更加多泰國嘅事情，我哋下次再傾過，最近迷級。